歲啦？YouTube。行車證搞掂未啊？我咪做唔到啊！行車證點解唔做啊？有冇我嚟做行車證？邊個話我唔做啊？我唔做嗰份呢個隧道嘅行車證，問我做唔做啊？點解唔做啊？唔做！我冇講我唔做，而家有錄音機個個人聽到啊，點解唔做啊？行車證唔做，我嚟做乜撚嘢啊？好，翻轉頭。我問過你話頭先做唔做？你話你唔做。我冇話唔做，我問你點解唔做？我問你做唔做？你話唔做。而家你話做咪做咯。唔係我而家話做，由開始到而家都想做行車證。唔好拍台啊！唔該你嚇，唔使激動。你要報警啊！拉我啊！報警你就 OK， 你報警啦！啊，你自己報。好啦，唔好嘈，仲有其他人啊，唔該。